海葬咧嗰日就係即係嗰個器皿擠落海，送佢出去，跟住就撒啲花瓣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即係有唔捨得嘅。好似係最後一程，跟住船家都係咁講嘅，佢話：去環遊世界啦，去開心啦，開開心心啦。咁我話：哦，又係喎，佢送佢出去，佢就真係無牽無掛，自由自在咁樣咯。咁所以嗰刻真係有啲唔捨得嘅。真係幾分鐘，我媽咪就失去知覺暈咗。哇！嗰個煙有幾大咧？大到點嘅咧？你追究到責任或者你揾出真相都好咧，你唔會令到佢哋翻生，嗰個宏福苑唔會還原狀。但係我覺得要知道頭先係發生咩事，你先唔會再錯落去啊嘛。你知唔知啊？即係我俾你哋影啦，我又唔介意出鏡啦，我出樣啦，出名啦。大家都擔心我，咁我話吓，我係死難者家屬喎，我出嚟講嘢，如果都俾人滅聲，咁呢個世界仲呢個香港仲有公義嘅，咁我唔驚咯。我哋喺屋企彈琴嘅時候咧，佢就會點評嘅，即係佢會覺得我彈成點啦。咁我哥哥都有學琴啊嘛，咁話我哥哥學成點啦，我哋會有少少feedback 咁啦。咁啊想你點樣可以做好啲喎，或者進步咁啦。咁咧無望我嘅生命重禮師咧，佢就睇到我寫呢啲嘢，咁佢話：你會唔會諗下不如彈首歌送俾媽咪啊？即係好似一個最後嘅禮物咁樣啦。咁我就準備咗3幾分鐘咁樣，其實都係開頭彈佢推佢個棺木入嚟嗰時咁樣。